大家或多或少都有聽過廣東話有保留到古音，咁到底有咩例子呢？今日就等我哋用聲母 "f" 嘅字嚟說明啦。我哋靈知今日嘅語言學知識係粵語全古無輕唇音。古無輕唇音指嘅就係 "f" 音等等嘅輕唇音，一開始係唔存在於漢語嘅，而係從 "p" 等等嘅重唇音分化出嚟。而粵語雖然都受到影響而分化出 "f" 音，但係喺地名同埋口語等等較依賴口耳相傳，而唔係文字記載詞彙上面，就仍然保留咗少量嘅重唇音。以香港人嘅使用習慣為例，番禺嘅番唔係讀作一番好意嘅番，阿房宮嘅房唔係讀作房屋嘅房，仆街個仆同埋仆呢呢個仆都唔係讀作前赴後繼嘅赴同埋埋伏嘅伏。部分嘅字詞甚至配咗新字添，蒲頭嘅蒲就等同浮，深水埗嘅埗就等同埠，即係碼頭。新鋪嘅鋪等同府。澳門粵語嘅忽飯對翻香港嘅北飯，或者都係出自同樣嘅原因。熟悉各地粵語嘅朋友都歡迎喺留言入邊分享更加多嘅例子。咁可能你會話，所以廣東話入邊 "f" 音嘅字本來都係 "b", "p" 等等嘅重唇音，咁又未必喎。瞓、花、火、放等等嘅字對應嘅中古漢語聲母係喉音曉母，喺普通話入邊佢哋都唔讀 "f" 音，咁呢一部分就留翻以後再講啦。